今日係搭日本航空嘅商務艙啦，咁所以呢，佢可以俾我入去澳洲航空個 lounge 嘅。咁我哋會見到澳洲航空呢，佢個 lounge 其實都比較橫同埋比較闊啦，就冇國泰嘅 lounge 咁多人咯。其實都見到啦，而家係朝早8點零鐘啦，其實基本上真係冇乜人喺個 lounge 入面啦。咁如果你唔想去同人逼喎，咁我會覺得澳洲航空嘅 lounge 咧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嘅。我哋可以望下早餐時段有啲乜嘢嘢食，咁都係有啲麵包啦，仲有啲水果優格，然後有啲生果，咁佢都會有啲熱食嘅，咁我就唔掀開啦。咁不過呢度有湯啦，有十分健康嘅烚蛋、蘑菇、茄汁豆呢一啲。咁另外一邊呢會有炒蛋啦，仲有 bacon， 同埋有啲應該係中式炒麵嘅嘢。咁仲會有啲佐料俾你啦。咁然後酒水就係呢一啲。咁例牌有啲 nuts 俾你可以送下酒啦。同埋呢，早餐時間，咁我相信唔係早餐時間都好啦，應該都係會有呢啲 toast 長期擺喺度俾人去食嘅。咁但係整體嚟講呢，佢嘅早餐 period 呢，我就覺得嘢食種類都唔算好吸引。澳洲航空仲有一個吧可以俾你喺度 order 一啲咖啡啦，或者酒飲嘅，咁成個感覺呢都真係幾 chill 下㗎。唔知睇唔睇得清？俾你哋望下個 drink menu 先。然後我仲發現澳洲航空個 lounge 係會有沖涼淋浴嘅地方嘅，同埋澳洲航空佢係喺 gate 5到7嗰一邊啦，咁所以呢，係可以望到都比較開揚嘅一個景觀啦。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佢係一個都幾唔錯嘅選擇嚟嘅。咁我已經喺澳洲航空嗰個 lounge 嗰度出咗嚟啦，因為真係冇乜嘢食啦。我哋係聽講呢，其實有某啲時段呢係會有，佢哋係會推嗰一啲點心車出嚟，然後你就可以喺上面攞一籠籠嘅點心食啦。但係今日好遺憾，我係冇見到嘅。咁仲有都聽講，如果係夜晚嘅時段嚟澳洲航空嘅 lounge 咧，其實係會有佢哋好出名嘅叉燒飯食啦。咁冇辦法，因為我呢一班機都幾早，咁所以我都冇呢一個機會去食到佢哋呢個幾好味嘅叉燒飯啦。咁而家咧，我決定過去國泰嘅玲瓏堂嗰度坐下。頭先行入嚟個位嘅嗰條走廊咧都幾窄下，想轉身咧都有少少困難。咁坐到嚟個位啦，咁其實都見到都係一啲基本嘢，就例如毛氈啦、拖鞋，同埋呢一個每次搭都覺得好奇怪，唔知點解要用個紅色嘅膠袋裝住嘅 earphone。今日搭嘅呢一架機係日本航空嘅波音787，咁佢嘅商務艙咧就係 Sky Suite 啦。咁我見到係應該係舊一款嘅，因為之前搭過佢有一款係反魚骨嘅款式啦。咁不過我個人咧就覺得呢一款應該係嗰個空間腳部嘅空間咧係會比較闊嘅，就你會見到咧，我隻腳距離咧前面嗰張嗰個 mon 嗰度啦，其實都係有一段距離嘅。
可以講下呢個位嘅置物空間啦。咁會見到其實個芒下面呢就會有一張台仔可以俾你擺到嘢嘅。咁隔離呢就會有一個書架仔啦，下面就係放腳嘅地方，可以俾你晾下嘢咯。但係如果一起飛或者一 landing 嘅時候，呢度就唔可以擺嘢嘅。咁去到最下面嘅位就係擺鞋，同埋你都可以擺袋喺度。咁然後呢，成個位就已經冇其他可以俾你置物嘅空間。椅背嘅調節按鈕就喺我哋嘅右手邊。咁呢一張凳其實除咗係普通一張可以瞓平嘅凳之外呢，可以見到其實佢係仲有按摩嘅功能嘅。喺我哋張凳嘅右手邊，亦都會有充電嘅位置啦。咁除咗一個國際插頭位，亦都會有一個 USB 位嘅。咁就要講下部電視啦。我哋會見到部電視其實都幾大部㗎，距離嗰個電視嘅位置其實都真係有一段距離啦。咁但係我望嗰部電視呢，完全唔會覺得佢好細啊。咁我上網睇過，其實呢一台電視係有23寸嘅，咁但係佢就冇 touch mon 啦，咁係要靠呢一個 remote 啦去 control 佢嘅頻道，或者睇下你想睇啲乜嘅。咁我覺得用 remote 都好嘅，因為其實佢真係太遠，你都唔會 touch 到任何嘢。咁呢個 remote 其實我就覺得佢好似比我上次搭嘅嗰一架 sensitive 啲。咁佢嘅電影呢，我係覺得都 OK 嘅，其實係多戲睇嘅，但係就係睇你覺得啱唔啱睇咯。咁我上次過嚟睇嘅時候呢，其實係冇乜港產片嘅。咁但係今次嚟呢，咁我碌到而家睇緊嗰部《九龍城寨》啦。咁但係呢，如果講話係機上面嘅娛樂設施，咁我個人都係覺得國泰係會比較適合香港人去玩嘅。咁佢張台喺呢度，撳一下，咁佢就會鬆咗啦，之後就可以成張拉起。咁然後呢，成張放低，咁可以見到呢，佢唔係嗰一啲摺嘅台嚟嘅。咁我會覺得都會比較穩陣啦。咁樣向下拉一拉呢，咁佢就會棘實咗㗎啦。我上年搭日本航空嘅時候，都未有免費 WiFi 可以用嘅。咁今次搭呢，發現原來已經可以有全程免費 WiFi 用。咁我見到好似話係經濟艙可以用1個鐘啦，咁商務艙或者頭等艙呢，就可以全程都有免費嘅 WiFi 啦。我覺得呢個商務艙其實個私隱度都幾好，因為佢隔離嗰塊板呢係可以撳個掣去升高啦，咁你就唔會同隔離嗰個人呢可以有好多機會去見面咯。咁大家可以望到，咁其實我嘅左右空間啦都唔算好多。可能因為佢嘅機型係222咁樣排啦，比好多反魚骨121咁樣排呢，係會多咗一個位，然後就會窄啲嘅。咁不過腳部空間，我覺得就會比反魚骨嘅嗰啲商務艙係嚟得闊落。Take off 咗大概都冇1個鐘，已經有嘢食啦。咁今次呢，我揀嘅就係西式嘅餐啦，咁會見到佢有一塊牛柳喺度嘅。咁根據我嘅經驗，上次食過日韓嘅牛柳都係幾唔錯嘅，咁所以今次呢，就再揀翻呢一個牛柳啦。食完正餐之後就係甜品嘅時間。我有問空姐會唔會有其他味道嘅雪糕，咁佢就同我講話今日就淨係得朱古力味嘅哈根達斯，咁冇辦法啦，照食啦。整體嚟講，今次嘅商務艙對我嚟講係有驚喜嘅，因為我原本以為會係嗰啲222大板凳嗰一種假 J 啦，咁點知嚟到其實揀位嘅時候，我發現呢，窗口位
係有錯落開呢，咁我就知道啊，佢似乎係 Sky Suites 嘅第一代定第二代嘅嗰個版本啦。咁嚟到上到機見到真章啦，就覺得啊，其實都幾開心嘅，即係唔係講話呢個商務艙真係好好啦。咁但係比我原本 expect 係嗰啲大板凳呢，係嚟得好好多嘅。